we can share our blessings with everyone else during this holiday season. For Christmas, so that we can share the joy with each other. 大家好，我係嚟自贈電腦啟同夢嘅叻叻。我可能係全港甚至係全世界最鍾意學習嘅怪獸，係因為我最相信電腦可以幫到小朋友學習叻叻，特別係喺數碼 AI 發達嘅時代，只要你揾到贈電腦啟同夢嘅參與公司、機構或屋苑會所，將舊電腦交俾收集人員，就可以幫到喺香港甚至喺其他地方嘅學校同埋小朋友啦。環愛基金，環愛全球，物暖人心。大家好，我係來自怪獸衣櫥嘅依依。我可能係全港甚至係全世界第一個舊衣回收 IP。點解我叫依依？因為我哋相信舊衣物依然有用。只要你見到怪獸衣櫥回收箱，打開我依依個口，將舊衣物、舊鞋或者舊袋塞落我個口，就可以幫到有需要嘅人啦。環愛基金。